撞到清境先鋒嘅朋友，咁佢哋好好嘅，一路咧就喺個山度執垃圾。大家記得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嚇，咁但係都多謝佢哋。咁啊，今日佢哋喺度就同大家打下招呼，嗌個口號嚟聽下。清境有先鋒，垃圾無影蹤。2025年嘅夏天，啱啱有一個颱風遠離咗香港，天氣稍涼，我哋嚟走一轉聶高信山同埋金馬崙山。呢度落咗巴士之後呢，係要過馬路去對面，咁但係呢度啲馬路都比較難過，一定要小心睇路。咁就會見到反方向嗰個嘅巴士站，然後就喺側邊嗰度行入去，切入去港島徑。然後沿住右手邊上去港島徑、寶力徑。喺呢度呢，係收埋咗一個港島徑嘅牌嘅 H050。好，呢度就離開咗嗰個嘅馬路，進入咗山路嘅路段啦。即係呢個牌捐入去喎。係，即係好似日本嘅鳥居咁啊！捐過去。嚟到呢度呢，就見到有一個嘅地圖嘅牌啦。咁對面呢，就係由呢度切上去聶高信山嘅山頂。咁呢嚿石呢，都有陣時會有人喺度玩攀石嘅。好，咁我哋喺呢度上。呢一條路呢，就適宜上，唔適宜落，因為呢條路呢係碎沙嘅路面，咁見到呢都會知道係有啲線，咁一落呢難度就好高。嚟到呢度個位就有一嚿大石啦，咁啊可以叫佢做鷹嘴石，或者叫佢做咩名都好，咁都係個打卡位嚟嘅。呢度望返去陽明山莊，繼續向個石頂上面進發。今日嚟行呢個聶高信山同埋金馬崙山，咁我哋就喺港島徑第5段，由近陽明山莊嗰邊黃泥涌峽道嗰度入嚟嘅，咁啊去到中間個位就切上嚟呢一個地方，咁就好似攀石咁一路爬上去。今日就天氣好舒服，因為啱啱打完風個颱風走咗，咁
就都好涼爽呢度，亦都估唔到前邊都有行山隊行緊，咁所以咧就我哋都慢慢行，俾時間佢哋慢慢行，就喺度行下、唞下、等下咁樣。啱啱經過咗一個小路口咧，左右都行得，咁係靠右手邊上嚟㗎，左手邊係掘頭路，可以影下相嘅啫。咁都執到垃圾啊！唔好再打風咪得咯，成日打風啊，有雷暴啊。今日咧就我嚟到呢個獵高信山咧，就撞到清境先鋒嘅朋友，咁我哋好好嘅一路咧就喺個山度執垃圾，大家記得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嚇，咁但係都多謝佢哋，咁今日佢哋喺度就同大家打下招呼，嗌個口號嚟聽下。清境有先鋒，垃圾無影蹤。咁大家可以上去 Facebook 嗰度咧揾下佢哋個網站，有興趣就加入佢哋幫下手。一來就星期二、星期六係咪啊？星期日就出隊行山，咁亦都可以幫手執下垃圾咁樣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咁就同清境先鋒啲朋友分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向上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接近獵高信嘅山頂。正所謂領隊成日都講嘅，轉個彎就到啊！咁都唔係講笑，真係轉個彎，而家就到咗獵高信山嘅山頂。咁個標誌性嘅地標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建築設施，一啲發射站。離開獵高信山嘅山頂，就一直向前走落山，一條路嘅啫，唔會走錯嘅。一路喺獵高信山度落嚟咧，沿途都係嗰啲木砌嘅梯級，咁但係落到嚟差唔多完成嘅時候咧，就接翻石屎嘅路，就會接翻去港島徑嘅第5段。好，落到嚟就係港島徑第5段嘅呢度一個休憩嘅地方。咁當然都可以調轉行翻上去獵高信山啦。但係如果調轉行上去咧，就留意咧，去到落山嘅時候咧，即係剛才我哋上嚟嗰段路就係沙石路，就係十分之滑嘅。咁所以咧，似乎就喺嗰邊上呢邊落就比較好行啲、安全啲。前面呢個就係我哋跟住要去嘅金馬崙山。嚟到呢度咧，見到呢一個地台高咗少少嘅涼亭，咁就喺左手邊切入去，就係上去金馬崙山嘅。就係呢個閘口。咁我哋就喺呢度上去金馬崙山。好，行呢條維修嘅樓梯上到嚟呢度咧，前面掘頭啦。咁咧其實喺左手邊咧有條路杯嘅，咁喺呢度上先至係上去金馬崙山。
嚟到呢有一個平台，可以睇到剛才我哋上去嘅烈高信山，同埋呢邊呢就係香港跑馬地一帶。臨近山頂就經過一段嘅水管路，嚟到呢度呢，有一個分岔路口，咁係有幾條岔路喺度嘅，所以呢就有啲亂嘅。如果唔小心，咁一路出到嚟呢，首先呢，就我哋正確嘅方向呢係要向左轉上去上邊，咁但係見到呢，前邊有一條路碑，右面亦都有一條路碑，右面靠左亦都有一條路碑，所以望落去咧，呢度係好似好多路咁。咁我哋咧係要向左上去金馬崙嘅山頂，翻出嚟向前嘅。咁咧就要留心睇住。咁首先咧，我就向左上咗去先。清楚路碑，呢度呢亦都留意右手邊亦都有個路碑。呢個呢就係一陣如果我哋沿路折返翻落嚟，即係上咗去金馬崙山之後，到咗頂就翻落嚟啦。落翻嚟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喺呢一個右手邊呢一條路碑呢就出翻去。咁呢一條路呢，係同頭先入嚟嘅時候嗰一條向前行嘅路係匯合嘅。咁所以呢，你行翻出去行條大路就得。喺呢一度就咁穿出去，亦都得。咁就係落翻金馬崙山，向住灣仔峽道嗰個方向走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呢就向前上山。咁啊，沿途好多絲帶啦，但係又係嗰句啦，絲帶係俾知道自己去邊度地方嘅人睇嘅，就唔好盲目咁跟住絲帶，因為剛才嗰個分岔路口呢，其實個個分岔路口都有啲絲帶喺度，你係唔知道放絲帶嘅人佢係想去邊，俾邊個睇嘅，咁所以呢，你係要知道自己想去邊，然後睇下有冇絲帶呢去確認自己嗰個方向嘅啫。其實當上到一啲開揚啲嘅位置呢，就已經差唔多到頂噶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到啦，金馬崙山。上到嚟金馬崙山嘅山頂，咁呢度就有個標高柱嘅地標啦。亦都開揚嘅，即係冇啲樹遮住啲景，唔係好高嘅樹遮住啲景觀。望翻去後邊呢，就係剛才我哋上嚟嘅烈高信山。咁呢邊就會睇到香港島嘅兩邊啊、三邊啊，都睇得好清楚，好靚。我哋喺金馬崙山睇完風景之後呢，就記得係沿路翻落去。去翻頭先嗰個分岔路嗰度。好，我哋翻出嚟呢個分岔路。咁剛才我哋喺呢一邊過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向前行。跟住呢段落山嘅路都有啲斜嘅，咁就如果落過雨嘅話呢，啲路面就有啲滑添，要注意啦。咁啊，着對好啲嘅鞋先嚟行。臨近咗山路嘅尾段呢，就另外一段嘅水管路啦，又係斜嘅，小心行。見到前邊就會經過一個小溪。
過咗條溪之後咧，就靠住左邊沿住條溪落翻去，都會見到條路噶啦。出到嚟咧就見到呢嚿方形嘅石啦，過到個溪啦，咁已經見到條好嘅路啦。咁 ATAT 已經喺條好路上邊，咁我哋過埋啲少少溪水先。好，咁上到嚟之後咧，就呢條好路啦。我哋係向左手邊出嘅。呢度已經見到翻石屎馬路，即係港島徑啦，又接翻。跟住出到嚟呢一個石屎馬路咧，就係灣仔中峽道，亦即係接翻港島徑嘅第4段。咁跟住咧就係出去灣仔峽道啦。好，出嚟就轉右直行，出返嚟馬路口前面就係灣仔峽道啦，左邊就係個休憩公園、洗手間、小賣部。咁呢度對面呢，就兩邊都有巴士站，上山頂或者落返去金鐘中環。咁我哋就喺灣仔峽道嗰度就行返落去，就落返去灣仔出到去湖中大廈咁樣。好，出到呢度就係個公園嗰度啦，警署博物館啦，馬路啦，對面係灣仔峽道，我哋會行返落去灣仔嘅。咁就巴士站啦，上山嘅巴士站，落山嘅巴士站。咁出到嚟呢，基本上可以搭巴士走又得，咁行落去灣仔，即係黃河大道東又得。湖中大廈嗰邊，咁我哋會行落去嘅。呢一段灣仔峽道嘅特色呢，就係好斜。咁向下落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呢，你又會覺得隻鞋頂趾嘅啦。咁綁好啲鞋帶啦。路唔係好長嘅啫，但係一路向下落，十分之斜，由頭到尾都。呢度已經望到合和中心啦。落到嚟堅尼地道呢，就轉左，轉咗之後呢，就過馬路，就喺前邊嗰度再轉右，就切落去皇后大道東。就返到落嚟皇后大道東，咁完成今日嘅行程，去咗獵高順山同埋金馬倫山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